各位，我手上呢支元號呢，雖然呢就係有4-5年嘅歷史，咁但係呢係維持喺一個好好嘅狀態嘅，冇凹冇剩。咁但係算唔算好吹呢？大家聽下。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啲高音好似唔係好穩定。咁當然個物主就話：我冇乜緊要啊，我都吹唔到咁高音。其實點解個物主吹唔到咁高音呢？我而家同大家研究下。呢個呢係佢嘅 B flat 嘅 tuning slide。咁所有高音都要經過呢度啦。好鬆下喎，都好鬆下。鬆嘅管，咁即係氣唔密啦，氣唔密即係高音咪難吹咯。我俾大家睇下，我搽啲膏落去。嗱，我唔係搽咗好多咋，少少。好，再擺翻落去睇下。有啲張力啦，咁佢啜得住咧，就真係可以暫時唔漏氣啦。不過呢支樂器咧，唔係淨係呢一度嘅管鬆嘅，呢一條咧係佢嘅主調音管。由低溫開始咧，其實佢就已經係鬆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亦都一定要搽膏嘅。嗱，大家睇我唔係搽咗好多啫嚇，薄薄嘅少少。啜到啦！啜到啦！咁當然咧，一個圓號咧，佢有好多條管嘅。咁佢好多條管嘅時候咧，任何一個地方漏氣咧，都會影響到大家嘅演奏。咁不過咧，剛才咧一條係降 B 調嘅主調音管，呢一條咧就係主調音管。咁所有嘅氣咧都係經過呢兩條管嘅。高音就一定經過嗰個降 B 調嘅調音管啦。咁所以咧就係有啲關鍵性嘅影響。嗱，咁而家我搽咗2條管嘅膏，我再吹俾大家聽下。哇！反應快咗好多，係咪？亦都大聲咗好多。睇下啲高音點？大家睇到咧，搽咗膏之後，嗰啲高音咧係穩定咗好多。其實成支康亦都大聲咗。咁所以咧，大家有陣時即係覺得法國號難吹、好辛苦，諸如此類。其實諗下，我哋嘅樂器可能阻住你。法國號嘅構造比較複雜，要做到好咧，其實唔係一般嘅工人可以處理得到嘅。咁而家咧，現代嘅工廠咧就係流水作業式嘅生產，唔同嘅部件由唔同嘅工人製造，然之後冚埋一齊，咁咧出事嘅機率咧係好多。咁但當然啦，要一個大師傅由頭做到尾一支康，或者2-3個人去處理晒成支康，需要嘅技術好高啦，價錢亦都好貴。咁呢個亦都係冇辦法嘅事。咁呢一啲樂器咧，價錢低一橛，咁當然大家要付出代價。但係咧，當樂器出現毛病嘅時候咧，
其實我哋係要修正佢嘅。咁啊，大家睇到呢支樂器咧，其實又冇乜大問題啊，搽膏就得㗎啦。不過我80%嘅學生都冇搽膏㗎喎，唔知大家點咧？